嘿，大家好，今日咧因為咧我呢排咧就不停咁去玩航拍機啦，咁咧想學多啲關於航拍機嗰啲知識嘅，咁咧喺網上教學裏邊咧，我見到有好多咧佢點樣用個蓋操咧嚟到影啲好靚嘅景嘅，佢有好多技巧，不過咧我即係略略咁做幾個，好啊，咁我哋出嚟試下呢個技巧得唔得先？好啦，我哋開始之前咧，要將個飛機同埋個遙控連接咗先。好簡單，先開飛機，後開遙控，然後上下，咁就連接好噶啦。好，我哋先試第一個技巧，飛機向上飛，然後鏡頭就拉後，個畫面好似咁樣。咁而家咧就由得佢繼續俾佢爬升，由佢向上飛就得啦。好啦，等佢飛返嚟之後咧，我哋就做第二個動作。嗱，我哋需要呢個動作，要飛機向上打斜飛，然後再拉後嘅，咁咧就可以令到個鏡頭旋轉咁影住個人啦。好啦，今日想試嘅就係咁多啦，攞返個飛機降落先。好啦，頭先咧喺網上面學到嗰啲技術咧，頭先都試過晒啦。其實學咁多嘢個目的就係唔想炒機啫，因為都知啦，炒機係執唔返嘅，佢飛到咁遠，飛到咁高，所以咧。希望大家好似我咁初學嘅話，學多啲先至攞出去玩啦。好啦，下次見，拜拜。You gave me the letter. I guess it was July. You said we'll be better, but I don't know